路上有着同樣是自信吧，大概走得到這年，再艱辛都不再怕。我跟你踏遍真心的遊行，虛假的繁華，望見星星要隕落，一起哭過，你尚記得嗎？就算在昨天高高低低每一篇，你我仍然甘於認字，走得過最絕望危難了，哪會怕考驗？時代變，人物風景都改變，我們英勇卻未輸從前，如常在苦困裏彰顯，未會變。勇哥，隻艇出到公海有架貨船等緊我哋，過到南美嗰邊有好多兄弟，放心。你插位啊！走啊，勇哥！走！懷疑你同大個嘴香城大廈謀殺案有關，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，但你所講嘅嘢將會作為呈堂證供。佢插對我。阿哥啊！你咪同我講過嘅，橋嗰件證我屈你包庇條執殺人罪，但係而家點解佢哋告埋你串謀殺人罪㗎？我點知啊？我早咪同你講過，橋件有心屈我嘅，佢受罪重刑罪鋤我㗎，我邊有串謀殺人啊？佢有心啄死我、鋤死我㗎，我都未見過人咁重嘅。你聽阿 Man 姐佢哋講，仲帶埋佢哋嚟探我呢個真係累死啊！唔係阿哥，你放心啦，我講過㗎。就算傾家蕩產，我都會幫你打一場官司㗎。只要你冇做過，一定冇事㗎。如果答唔得咧，咁點啊？你要坐監㗎。我坐監咁乜都冇晒㗎，我呢世冇晒㗎啦。我唔要喺度踎，就算我死我都唔入去踎㗎。你探同啲事，我同佢幫你，我會幫你㗎。我點樣冷靜啊？你叫我點樣冷靜啊？唔係你出賣我使幫喺呢度。有咩叫咁蠢嘅？阿哥。水俾你啊！間屋咪阿 Sam 嘅，唔係俾人收咗㗎啦咩？你冇口嘅咩？你想知咪自己問佢咯。咁我諗住你係人哋左右手，咩都知啫。間屋係阿 Sam 嘅，大負資產，原本銀行諗住收咗佢㗎啦。但阿信想 keep 住佢喺嗰層樓，咪繼續幫佢供落去咯。出去啦。飲杯水先。唔使啦。喂，龍少，你老位 Eric 覆咗你未㗎？佢揾到程大壯未啊？程大壯就喺英國度度緊假，未覆實佢啫。Eric 跟住程大壯做師爺好多年㗎啦，好穩陣。龍少嚇，程大壯得唔得㗎？多多錢我都肯使嘅，自己我個哥冇事，我唔想佢喺度坐監啊！放心啦，人哋資深大律師嚟㗎嘛，仲要喺呢一行咧做咗好多年㗎啦，打同類型嘅官司咧贏多輸少，所以先至咁揦你啫嘛。件事你知道咗啦？我睇咗報紙啊，我知阿 Sam 俾人拉咗，仲俾兇謀殺罪啊，我都嚇咗一跳啊！阿哥佢係無辜㗎，佢真係冇做過㗎。我都相信佢冇做過啊。咁你而家打算點啊？我諗咪請最好嘅大狀幫佢打贏單官司啦。咁你揾咗邊個啊？
阿龍少幫我搭咗路㗎啦，揾咗程豪大狀，不過仲未覆。我程豪大狀同我爹哋有交情㗎，不如我叫我爹哋直接打俾佢啊，打人情牌點都會方便啲㗎。唉，好啊，唔該晒你。我仲以為你唔再緊張阿哥啲嘢添。所以佢出咗事你都唔話俾我知咧。其實大家咁多年感情，佢有事我個心都唔舒服。總之幫到手就幫啦，我陣間會打俾爹哋㗎啦。而家 charge 喬天生嘅3條罪，頭嗰2條妨礙司法公正同埋公職人員行為失當2條罪已經夠晒料 charge 佢，但係第3條串謀殺人罪，我覺得好有問題。點解咁講？因為到現時為止，我係淨係得 Kim Sir 嘅口供，根本都揾唔到實質嘅證據去證明喬天生係串謀殺人。況且我對 Kim Sir 嘅口供好有保留。你覺得阿 Kim 有私心，誣告阿 Sam？你咁講，對係非常嚴重嘅指控。喺拘捕喬天生當日，我親眼見到，即使喬天生已經被制服，Kim Sir 仍然對佢拳打腳踢，使用不必要嘅武力，所以我有理由相信佢想公報私仇。咁有咩人見到？所有人都見到，全部人都可以做證。我都知道佢兩個不嬲都係牙齒人。既然係咁，你就依足程序，家長嚟做。Yes sir， 咁我會盡快去內部調查科度 report 佢。其實我淨係想阿 Sam 得到公平嘅審訊。羅先生，程大狀知道係卓小姐爹哋介紹嚟㗎，即刻答覆咗我，答應接呢單 case。咁程大狀幾時返香港啊？後日，佢已經叫我咧 send 定啲資料俾佢睇㗎啦。真係唔該晒。唔好客氣。嗱，我有2個消息話俾你哋知，一個好，一個壞。好消息咧就係律政司嗰邊覆咗我哋啦。嗱，由於證據不足咧，已經撤銷咗喬天生第3項串謀殺人罪。真嘅？咁壞消息係咩啊？嗱，我睇過咧，警察提供嗰啲罪證，包括第1項妨礙司法公正，同埋第2條公職人員行為失當，根本罪證確鑿，好難打得甩。冇理由㗎。佢哋咩證據啊？嗱，控方咧 send 咗俾錄影帶俾我哋，咁喺案發現場對面一個單位咧，咁啱嗰日有人喺度偷拍，片段清楚見到喬天生接管呢單 case 當日咧，佢提早咗到現場，同埋咧趁佢啲手下未翻嚟之前，暗中攞走咗一件物件，而且咧係冇登記喺警方記錄裏面。你即係話佢攞走咗一件證物啊？唔會㗎，一定係俾人做咗手腳啊！嗱，呢個係錄影帶嘅文字版，我已經 mark 低晒錄影帶嘅所有片段，唔信你哋可以睇下。Off the record 先講啦，喺兇殺案發生當日，喬天生確實調走晒啲伙計，等兇手有機會落手殺人。事後咧，兇手留低咗一件證物，可能佢要幫兇手攞翻件證物，所以先接管呢單 case。就係因為咁樣，先俾人偷拍到佢嗰個證據。之前咧，佢話佢嘅線人俾錯料佢先至調開啲伙計離開現場。如果單一嘅話，佢唔會有可疑。但係如果3件事擺埋一齊嘅話，咁佢就好有可能去串謀殺一個人。嗱，之前因為證據不足去證明佢係合謀，所以撤銷咗佢控罪。但問題佢喺案發現場做嗰啲手腳係鐵一般嘅事實嚟㗎，咁樣好難使得甩佢有心包庇兇手同埋妨礙司法公正嘅嫌疑。咁而家有咁多證據，即係佢冇可能被屈啦。咁即係話，佢一直嚟呃緊我，佢呃緊我。阿哥點解要咁做啊？但係佢事實上係做咗。根據我經驗睇咧，呢單 case 根本冇得打。程大狀頂多同佢打法律漏洞，不過贏面好低。我同阿飛老友先同你哋講啦，呢2條罪100%入硬㗎，根本冇需要嘥錢打官司。如果佢肯認罪嘅話，程大狀再同法官求情，咁樣佢嘅刑罰可能會判輕啲。如果堅持打落去，萬一遇住個惡啃嘅老爺，罪名成立嘅話，佢嘅刑罰會比認罪多好多。你哋諗下點幫下佢啦？叫佢認罪吧啦。阿哥係唔會認罪㗎。咁點啊？打一場冇把握贏嘅官司，等於同掉啲錢落去鹹水海有咩分別咧？係我揾人親手拉佢嘅，我唔做啲嘢嘅話，佢要坐監㗎。家陣知我所以幫到佢，我唔可以令佢失望㗎。信打官司即係燒銀紙啊，無底深潭嚟㗎。你為咗唔令佢失望，你可以連鋪頭都冇埋，係咪啊？羅信記都係我哋心血嚟㗎，你冷靜啲啦，好唔好啊？我點冷靜啊？哥我哥嚟㗎，你個抌低佢唔理咩？你根本就唔明我。我唔係叫你抌低佢唔理啊，我叫你冷靜啲諗清楚點樣幫佢咋。
你自己都講咗啦，如果場官司打唔贏嘅，刑期會配長啲噶嘛。我唔理，總之場官司我一定要打。好啊，如果你要打場官司嘅，我就同你反面。羅信記我都有份㗎，我都要睇住間鋪頭，我唔可以俾你亂咁嚟。你冇逼我得唔得啊？我唔係逼你啊，我要你冷靜下咋。如果佢係冤枉嘅，我哋多錢都要幫。而家佢真係做錯嘢啊嘛，佢罪有應得㗎。你幾時變得咁是非不分嘅啫？任何人對於佢做過嘅嘢都要負責任，冇一個人例外，你一個都要㗎。你而家咁樣咁麻木幫佢，你覺得你係幫緊佢咩？你係害緊佢嘅咋，你知唔知嘅啫？真係唔可以送俾佢咩唔得啊，小姐，你放低一陣間嚟攞啦。 ？Thank you。Rachel， 你都係探阿哥啊？係啊，我想嚟幫佢㗎。你有辦法咩？你約埋一齊嚟啊！我哋啱啱喺出邊撞到嘅啫。原先我買咗盤仙人掌俾你㗎，不過可惜佢哋唔俾我帶入嚟。仙人掌？我記得你之前講過，你話就算環境幾困難，仙人掌一樣可以生長。所以我好希望你可以好似仙人掌一樣，就算環境幾惡劣，都可以克服到。就算發生咩事，都有勇氣去面對自己，有勇氣去承擔一切。想講乜嘢啊？我知你唔想坐監，但係如果你真係有做到嘅，你要負上責任。人誰無過啊？只要你肯面對，唔好逃避，大家都會支持你㗎。你咁講即係叫我認罪啊？係，我係同律師傾過㗎啦。佢話你嘅贏面好低啊。如果你肯認罪，阿信唔使咁擔心，為你打官司，為你頻頻撲撲啊。唔使講啦，無論點都好，就算只有一線生機，我都要打呢場官司。阿信之前應承過我嘅，係咪阿信？阿哥啊，我諗你都係認罪啦。你講乜嘢啊？你之前講過嘅喎，就算傾家蕩產，你都會打贏呢場官司啊嘛，幫我。控方入咗錄影帶啊，證明你去案發現場，仲攞走咗一啲好重要嘅證物。律師話證據確鑿，場官司冇得打㗎。咁即係點啊？你想反悔啊？我問你，你答我啦，你咪唔幫我啊？我就係想幫你啊！律師話，若果你肯認罪嘅，可以判輕啲，否則你會判得更加重㗎。所以得啦，唔使講。阿哥啊！阿 Sam 啊，阿信真係想幫你㗎，佢唔想你坐咁耐，佢想你早啲翻出嚟啊！你咁啱一齊嚟到，你咁有默契，講埋一模一樣嘅嘢，無非都想我認罪啫，係咪啊？講到尾都想我坐監啫，係嘛？得啦，唔使講。阿哥，阿哥啊！唔知阿程達仲叫我哋嚟有啲咩要講咧？可能傾翻單 case 或者有新嘅打法咧。琴日未見完阿哥，佢又轉身走咗去，睇怕佢都唔會認罪嘅。只係見到程大狀，我都想問下佢有咩方法。黐
程大狀，你好，你好，程大狀你好。請坐。坐。今朝我同阿喬生見過面，佢話肯認罪。阿哥肯認罪，佢點會改變主意嘅？我又唔知點解啊，不過係佢主動要求嘅。你哋兩位放心啦，我會盡力向法官求情，希望將刑期減到最低。唔該晒你，程大狀。咁我哋而家可以做啲咩啊？我哋想俾啲支持佢啊。我睇唔使啦，因為喬生好鄭重聲明喺呢段時間入面，佢咩人都唔想見，包括屋企人，特別指明係你哋兩位。你坐咗先啦，我斟杯茶俾你。可能佢見我哋兩個一齊勸佢，仲一齊叫佢認罪，所以唔肯見我哋。佢一定係誤會咗我哋。但係點解佢會認罪咧？或者佢嬲我啦，覺得冇人幫到佢，高氣得滯，索性自己認罪。喬，呢一隻杯係我以前用開嘅。我而家睇翻呢間屋所有嘅嘢，我就會諗翻起阿 Sam 以前同我講過嘅説話。佢以前成日都會鼓勵我，叫我唔好放棄理想。佢仲幫我完成咗開鋪嘅心願。喺我最低潮嘅時候，我哥一直支持我，多得佢鼓勵我，我先開到自己嘅鋪頭。佢仲教我俾心機，去揾到屬於自己嘅黃金餅店。但係到而家有事嘅時候，我咩都做唔到，我就係識叫佢認罪，推佢去坐監。我呢個做細佬嘅真係好冇用。佢都為咗我做咗好多嘢，而家佢有事，我都一樣幫唔到佢。到呢一步，我哋仲有咩可以去做？唔知咧，或者我哋根本冇嘢可以做。不如我送你返屋企。唔使，我搭的士好方便嘅咋。Thank you。小心啲啊！拜拜。新點解你喺度嘅？冇啊，聽你講話你唔幫你哥打官司，咪過嚟睇下你點咯。順便攞埋新抱嗰份合約俾你簽啊！揾個地方坐低再傾。
而家除咗阿哥呢件事之外咧，我係冇嘢唔開心嘅。係啊，梅姐之前打個電話俾我，我將你阿哥嘅事講咗俾佢聽，佢話佢會同成叔喺佛山嗰度趕翻嚟。我咪同你講咗，唔好俾我媽知呢件事噶咯。咁你諗住呃到佢幾時啊？係咪等你阿哥入咗去坐先同佢講啊？我怕佢哋受唔住呢個打擊啊！佢哋遲早都要知㗎。翻嚟啦！咁早啊？唔係要拎啲嘢過香港俾老細簽咩？我以為你冇12點鐘都唔翻添。咁我搞掂咗咯，咪趕翻嚟咯。聽講你攞獎喎，攞嗰個咩話？保險白金大獎係嘛？哇！我幾戥你高興啊！我啊專登買咗咧你最中意食嘅罐頭大鮑魚翻嚟同你慶祝啊！哇，幾大隻啊！咁好死啊！係啊，仲有啊，買一份禮物送俾你啊！你睇下，嗰日咧你喺香港嗰度咪話睇到個卡片夾好中意嘅，我專登揾俾你㗎。哇，你睇下靚到OK 咁啦。係啊，台面有信封裝住今年嘅年度大獎，就2張來回馬爾代夫嘅機票。有興趣嘅話，我就勉為其難推晒所有 appointment陪你啦嚇。禮拜五唔得喎。點解啊？羅信記分店開張啊，邊行得開啫？又係羅信記，一日到黑都係羅信記。你冇唔記得啊？都因為羅信記而小產嘅，搞到結婚酒席全部都退晒，連訂金都蝕埋。咩啊？講咗話唔講㗎喎，你咁快又重播嘅，你查翻以前啲嘢出嚟講。係好地地啊，係你逼我講啫嘛。幾時？頭先咯。邊有？有收佢嘅？喂，我知啦，唔係啲咩年度大獎，係你自己銀荷包焗我同你去旅行。屎橋！咪試聲啊！呢啲叫誠意。呢叫陰濕。唔中意嘅話，咪撕張機票佢咯。嗱，我撕啊！而家我撕你咪撕攞翻嚟啊！錢嚟㗎，你唔去嘅話，我去。嗰邊啊，都唔知幾多妹妹仔啊，着住晒草裙，帶晒椰殼，等住我去剝殼㗎。到時我左擁右抱啊，你又唔好呷醋。好啊，你咪攬咯，攬住嗰個椰殼當飯食啦吧。好啊。我啊，唔益你啊我自己食。黐線！喂，你再邊啊？我未講完。喂，咁鬼殘雞，鬼娶你啊！邊個話嫁俾你啊，死肥仔！咁細聲都聽到嘅。飲杯茶先啦。你阿哥點啊？阿哥佢認咗罪啦，而家等緊判刑。咁咪即係要坐監？官司冇得打咩？定係你唔肯使錢幫佢啊？你應承過我嘅噃，你一定會幫阿哥嘅喎。媽，唔係錢嘅問題啊！阿哥而家真係做錯嘢啊嘛，做錯嘢就係承擔翻自己嘅責任㗎。遲到揾個好嘅律師幫佢求情，咁佢可以減刑咯。我已經揾咗㗎啦，但係佢好似嬲晒我哋所有人咁，仲同律師講咩人都唔見，包括屋企人。乜嘢人都唔見，但係阿媽佢一定會見，我去見佢。媽，你聽我講啊，呢度有規矩，呢度唔係澳門啊！依家公合頭，我哋先去探佢㗎，佢唔肯嘅話，我哋唔可以見佢㗎。呢啲係咩規矩啊？媽媽見下個仔都唔得嘅咩？你唔好咁先啦，你俾啲時間阿哥啊，或者佢會改變主意咧，我哋再諗辦法啦，好唔好？算啦，順其自然啦，身體緊要啊！嚇！求下你啦，俾我入去見下我個仔啦！我山長水遠走嚟見佢一面㗎，你通融下得唔得啊？太太，我哋幫唔到你啊！點解啫？我係佢親生阿媽，點解唔俾我見佢啊？阿妹，喬生，你可以入去探喬天生。
咩話？點解啊？佢可以入去，我唔可以啊？個仔見佢唔見我，冇理由㗎。冷靜啲，我等一陣先入去。阿 Sam 肯見我，可能佢知道我係為咗阿健嗰件事啫。就係你同嗰個女人生嗰個仔。阿健同阿 Sam 之前係有牙齒印，阿健亦都因為咁樣，而家接受內部調查。我嚟係想睇下阿 Sam 有咩講法。你嚟見佢，就係為咗要幫你自己個仔。你除咗識得利用佢，你仲俾過啲乜嘢俾佢啊？當年如果唔係我做錯咗，你就唔使帶埋個仔離開香港。佢18歲落嚟揾我，如果我可以照顧佢好啲嘅，佢就唔使咩都靠自己，唔會變得咁偏激，搞到今日咁樣。講起上嚟，我對唔住你兩仔啦。你梗係對我哋唔住啦！當年我走咗，你揾都冇揾過我，天生落嚟揾你，你就好似見鬼咁避咗佢，係你冇良心啊！係你害到個仔咁噶，係你衰啊！我憎死你啊！當年你欺騙我，始亂終棄，連個仔都唔理，唔係你，天生條路唔會咁樣行。佢唔會搞到而家咁坐監，係你錯，乜嘢都係因為你衰。媽，你真係嚟咗啊！我都話阿哥唔見我哋㗎啦，你都唔聽話嘅，仲要自己一個人過嚟喎，出咗事咁點算呢？唔係咯，趁我去廁所，你就自己走咗過嚟，真係俾你嚇親死嘅。我哋走啦，你阿哥唔見我。走啊！阿媽，我咩人嚟㗎？唔好問，唔想講。唔該。Sam， 面色唔係咁好喎，係咪唔慣？你嚟揾我，無非都係因為阿 Kim 而家俾人內部調查。你將我落口供嘅時候冇去到咁盡，俾翻條路你個寶貝仔行係咪？原來你肯見我，係以為我會向你求情。你諗錯晒，我根本冇諗過會幫阿 Kim。我要佢受下教訓，等佢自己反省一下。我真係關心你，我嚟睇你有咩需要我幫手嘅。冇需要，冇嘢講啦嘛。Sam， 你同阿 Kim 都係我個仔，但我一直覺得你叻過阿 Kim。以前我對你咁嚴厲，係因為我好清楚你嘅性格。你唔係咁容易聽人講，所以我驚你做錯。直到嗰次你拉咗黃 Sir， 我好開心，因為你完全冇受到佢影響，反而可以大公無私咁處理件事。你係個叻仔嚟，你甚至叻過我。我一直都以有你呢個仔為榮，但係好可惜，你黐埋落姜蓉度，結果搞成咁。做我哋啲行心唔定，好易出事。你越心急想爬得高嘅，就跌得越快。我就係驚你行錯路，所以我一直有睇住你。所以就救咗我2次，由我第一次見翻你開始，到而家，你講嘢終於似翻個老豆。但你會唔會覺得太遲啦？
一切已經成定局㗎啦。你救唔到我，不過好多謝你救咗我2次。救唔救都在乎你自己嘅啫。就算被定罪，將來出翻去又可以重新嚟過。有錯咪改咯，使乜避開唔見人啫？更何況嗰個係你阿媽，你知唔知你令我好失望啊？見翻佢，啱啱喺出邊撞到佢，你知唔知？佢撐住拐杖都要嚟見你，但係你偏偏唔肯見佢，我睇得出佢真係好難過。我唔想佢哋見到我而家咁樣，我想佢哋喺記憶裏邊就只有以前嘅喬天生。天生 ，Call 案件編號DA22375，被告喬天生涉嫌妨礙司法公正以及公職人員行為失當2項控罪，罪名成立。但考慮到被告當時已經認罪，可以減免刑期，判處入獄7年。懟我啦！想借我手自殺，幫我坐到記錄啊！阿媽、Rachel、阿信，你哋唔好為我嘅離開而傷心，因為我真係冇面目再見你哋。我知道你哋對我期望好大，但我俾你哋嘅係更大嘅失望。不過唔緊要，一切都會過去。
喺呢一刻，我終於明白當日王 Sir 點解會自殺，因為一個人行到呢一步，咩都冇晒，做啲咩生存意義？我翻唔到身嘅，我呢一世都翻唔到身嘅。阿信，好幫我睇住阿媽同埋 Rachel， 呢樣係我最後一件要你幫我做嘅事，拜託你啦。學白車，call 嚟5台，南局室有個男犯受傷流血，即刻 call 6白車嚟啊！我已經送咗去羈留病房治療㗎啦，應該冇乜大礙。咁我個仔以後仲會唔會有危險㗎？咁啊，你哋唔係要保護佢嘅咩？嗱，佢出院後咧，我哋會安排調倉㗎啦。咁我哋可唔可以探我哥啊？我問過佢啦，佢仲係唔想見人，所以先約你哋嚟呢度解釋。點解呢個仔到呢個時候都仲係咁硬頸㗎？係咪要等到阿媽死嗰日佢先肯見？咪亂噏啦！佢一時諗唔通啫，諗通咗就會見我哋㗎啦。第29屆奧運會喺08年8月8號喺北京隆重開幕，以同一個世界、同一個夢想嘅口號，用運動嚟實現人類嘅。受到美國雷曼兄弟破產引發嘅金融海嘯，香港喺佢嘅骨牌效應影響下，恒指一度跌至1萬點嘅關口，係4年半以嚟嘅新低。第4屆行政長官選舉，梁振英以689票勝出。佢表示任內會關注港人嘅居住問題，會增建公屋，亦都會重設扶貧委員會。踏入2013年，中國將致力推動經濟體制改革，內地來港嘅公司同旅客會不斷增加，有望帶旺香港經濟。有催我過嚟啊！知啦，試食月餅啊嘛，得啦，我呢度揀埋啲手尾，有車過嚟啦。拜拜。姚小姐，係金沙同銀沙酥皮月餅啊，攞晒嚟啦！哇，楚姐你真係醒目㗎你。呢個玻璃熟好賣嘅，牛車水咪牛車水咯。新店嗰個地方咧，最緊要旺，人流夠多就得㗎啦。價錢我哋可以再傾嘅。係啊，我搞掂埋手頭上面嘢就過嚟㗎啦。OK， 好，到時見啦。拜拜。姚小姐早晨。大家試下，整咗10幾水㗎啦，今年準備達標，大家覺得點啊？梗係好，啲紅豆脫咗皮，啲紅豆蓉滑咗濃香咗，嗰啲紅豆味都清香啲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梗係啦，唔用人造色素，唔用香精，就可以食翻原材料嘅味道，而且係低糖少油添喎。嗱，你兩個試埋呢個銀沙酥皮月啦，都係低糖少油㗎，而且咧佢嘅酥皮咧係用控焗方式，不經油炸，好健康㗎。我諗呢啲產品推出市場咧，一定好受歡迎啫。但係香港嘅市場好難打啫，咁多老字號。你同我定啦，我哋仲有做呢個傳統嘅雙黃鯪魚月㗎嘛，再加上呢隻產品，我哋嘅價錢又平過出邊喎，我哋啲貨平靚正，我諗個市場冇理由唔接受啫。咁你睇下個包裝罐啦，有咩意見啊？喂，你估咧姚小姐結咗婚未啦？咦？點解你咁問嘅？冇喎，見佢成日都兩邊走，老細 call 親佢啊，即到㗎，直情咧有返工就冇放工。我估就冇啦。如果真係有老公嘅話，點能夠24小時服侍老闆啊？咁如果真係咁，你估會唔會係我哋老闆娘啦？點解啊？嗱，你諗下啦，事無大小咧都係姚小姐話晒事嘅，老闆又聽晒佢話。如果唔係女朋友，邊有人話得事啫？總之啊，佢哋兩個關係啊，實真係撲朔迷離啦。啊係喎，梅姐身體最近點啊？好咗好多啊！佢呢排咧日日做啲健身操啦，分鐘啊 fit 過我添啊！咁咪好咯。係咧，你爹哋媽咪咧？我爹哋啊，佢暫時放低咗啲生意，咁去陪我媽咪上郵輪玩啊。佢哋話想享受下退休嘅生活啊。哇！你爹哋咁錫你媽咪啊？都可以咁講嘅。
我諗人大咗會學識點樣珍惜身邊嘅人多啲咯。如果當初阿哥識得珍惜，sorry， 我唔應該提起。唔緊要啦。係喎，你阿哥好似過2日會出嚟喎。係啊，我會同媽媽去接佢。不過咁多年嚟，佢都唔肯見我哋，寫親俾佢嘅信咧，又全部彈翻轉頭。今次見翻，唔知會點咧？隔咗咁耐，我諗佢都諗通咗嘅。佢捱咗咁多年，我希望佢出嚟嘅時候會適應到啦。不過你放心啦，喺呢個過渡期咧，我一定會喺我阿哥身邊，陪佢度過最困難嘅日子。佢有你喺佢身邊，真係佢嘅福氣。唔好咁講啦，佢係我哥嚟㗎。喂，你哋唔好怪佢食喎，俾啲意見好喎。點啊？呢餅得唔得？好食啊！你試下呢隻啦，呢隻顏色呢隻。好香紅豆味啊，又唔係咁流喎，啱我食啊！你中意就好啦。嗱，試埋呢隻銀沙月啦。你個仔啊，信心爆棚啊！佢話今次一定掂喎。唔掂啊？點對得住我哋皇帝嚟啊？係啊，同你講聲先啊！今年中秋啊，實忙到你飛起啊！預咗啦，多啲嚟握啲手啊，唔該。你大哥就出嚟啦！今年中秋咧，我哋終於可以一家人齊齊整整、開開心心過中秋啦！諗到都開心啊，真係。阿 Sir， 我哋係喬天生屋企人，我哋嚟接佢㗎。係啊。喬天生啊，佢3日前已經提早出獄㗎啦喎。3日？走咗？咁算點啊？佢一直唔見我哋都算啦，而家粒聲唔出就走咗咯喎，咁唔通以後都唔見啊？媽，我應承你啦，無論用做咩方法，我都會揾翻阿哥翻嚟㗎。